你好，今日由胡宏俊同大家一起睇睇天气。今日香港天气都相当潮湿，全日都有雾。到晏昼时间，香港东南水域嘅能见度都仲系得几百米。今日望出去个天，都见到一层雾咧，就系冚住噶。而望上嘅天咧，都系见到相当之多云。卫星云图可以见到，一道广阔云带今日系覆盖住华南地区。气温方面，今朝早最低气温咧就系19度啊，日间最高气温咧就上翻去到25度。咁啊，新界啲地方咧氣温再上得高一啲噶，有啲地方嘅最高氣温咧上到去29度添。我預計咧有一股比較乾燥嘅東北季候風，係聽日開始咧就會影響我哋呢個地區噶啦。咁所以跟住嗰兩三日咧，天色就會逐漸好轉。預測今晚咧就會係大致多雲，初時會有霧同埋幾陣驟雨，風方面就會吹微風。而聽日嘅凌晨時分咧就會轉吹和緩至清勁嘅北至東北風噶。日間部分時間會天色明朗。氣温就會介乎19至到23度。至於跟住嚟緊幾日天氣點樣，一齊睇睇預報圖啊！預計聽日咧仲有比較多雲啦，咁但係到咗星期日開始，我哋附近咧雲量就比較少啦，日間咧都會長時間見翻陽光。因此展望跟住一兩日，朝頭早天氣稍涼，日間咧就會大致天晴。不過留意一下，下個禮拜中期咧就會有幾陣雨。呢節天氣講到呢度，拜拜。